嗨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會開封兩包劍舞於世界啦，同埋一包 Best Pack 2，就3包都太心急開晒啦，就亦都請咗個神秘嘉賓喺隔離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亦都係新開嘅，亦都係佢嘅好朋友。BS 你可以 People。喺 BS People 嗰度揾到我嘅，你只要上網站揾 BS People 327就好容易揾到我噶啦。咁咧，我最近就拍咗條片咧，就係 BS 第17代嘅劍舞於世界嘅開封，大家可以上去睇下噶。好，首先開封Best Pack 2， 7隻小矮人，可愛的企鵝，呢個唔知乜鬼，颱風高原，然之後中咗張3叉火焰彈，5分，好 happy 啊5分。好，跟住到劍舞於世界啦。劍舞於世界呢，我呢就俾大家睇咗包咩先啦。我呢就用咗一個叫做 JD 唔知乜鬼嘅人嘅抽卡術，係成功咗嘅。當然唔係呢包啦。喂？係。中咗張閃，藍色魔法卡。好，跟住呢就到中 X 呢包啦。係啦，嗱，我真係發誓冇等過落去嘅，全部都係第17代嘅，就中咗張聖者之樹之果。就 X 呢，就係呢張騎士之霸王。入套，等陣。等陣啊！入套啊！一個、兩個、3個。嗱，騎士之霸王呢，好難抽中嘅。神秘嘉賓呢，之前都開封咗1盒，都知道係好難抽中㗎啦。係啦，我淨係抽中咗千嘅一隻豬隊弟同埋大牙帝咋。係啦。3叉火焰彈都幾勁下。等陣等下入晒套先。入套。好啦。俾大家睇埋最後呢張暗騎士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復翻一次今日嘅閃卡同 X 卡。佢嘅抽卡術呢係成功咗嘅。首先呢，我哋並唔係睇入版呢度後面啦，係冇可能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呢係將啲卡呢係攝翻入去先。唔好教人啊！唔緊要啦。唔好教人啊！首先我哋要攝翻晒啲卡落去先。唔好教人啊！咦，唔緊要啦，跟住呢，將啲卡推到最高。跟住呢，如果 X 卡嘅話呢，你一揈呢，呢度就會將卡咁突鬼咗出嚟㗎啦。不過呢，我係試咗1粒鐘先試得成功嘅。各位聽友，千祈唔好將呢個方法教人。如果要教人嘅話，記住屈人哋100蚊啊！係啊，記住啊，屈佢100蚊就得㗎啦，好成功㗎。不過雖然我就屈唔到啦，係啦，好而家睇下先。屈唔到啦。藍色魔法卡，3叉火焰彈。今日嘅 X 卡主角係天劍之霸王。就係咁多，神秘嘉賓，再見啦，一齊講。預備，1、2、3，拜拜。